我想問下你嗰啲沉香精油啊，但係你又冇上，我想要三盒嗰啲沉香精油啊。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人買過沉香精油嘅？話俾阿小圓姐姐知，因為唔自在嘅啊！如果你個小心心唔好嘅，直播間有人咧壓好高嘅，你只要咁樣，如果你壓好高嘅，你打開我哋一個沉香精油嗱，打開一啱我哋嘅精油就咁打開。然之後你可以咁樣嗱，你睇清楚，我哋係純化過嘅精油嚇，係冇錯。你直接咁樣嚇，你直接咁樣一滴仔，係。我哋呢度已經有1克嚟㗎啦，直播間嘅朋友仔係有1克嚟㗎咋，打開個直接咁樣，直接咁樣嚇，直接咁樣咧，佢就會將我哋啲壓降咗落嚟㗎嚇，壓降咗落嚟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同埋咧嗱，你要先試下，先試佢。如果你過敏嘅，你唔好用喎，先喺呢度試下，壓低嘅係唔可以用㗎。你買3克嘅呢個 Fanny 啊，有冇人用過我嘅精油嘅？願意連上？喂，小欣你好。係，你講啊。精油我用過啊，好好用啊。你係咩原因而用呢個精油㗎？我有次肚痛，後尾我出嚟幾分鐘就冇痛咯。你只要用咗佢，你花啲多，然之後咧嗱，你花啲多，然之後點一點入去，然之後咁樣用過，然之後咧放咗入去個肚，咁轉一轉佢，佢就會好好多。係轉一轉佢，要攞到佢興咯，要攞到佢興咯。攞到佢興，或者係直接去咁樣去用，佢已經好好用噶啦。我哋嘅沉香精油，嚇，所以你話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想要嘅啊，你哋真係要好好地用下。我唔係同你講笑噶嚇。咁你哋有冇人用過？仲有邊個朋友仔用過？仲有邊個朋友仔用過嘅？話俾阿小圓姐姐知。阿櫻桃姐你有冇用過？櫻桃姐你有冇用過？櫻桃姐你係咪用過？用過嘅話俾阿小圓姐姐知。係驅乜嘢風乜嘢係咪？嗱，開開心心用過嘅係咪？係啊，我想問下嗰個朋友仔係咪嗰啲頭暈都可以用㗎？你可以問下佢哋，啊。開開心心你講下。特別跌親啊都得㗎。我嗰次跌親。成隻腳拗咗柴啊！跟住捽咗啲精油，跟住我後尾去醫院度，我女再帶我醫院睇，跟住咧個醫生話開啲止痛片我食，我隻腳都唔痛，我完全係冇痛感。你係如果你劃傷咗咧，佢會乜嘢㗎？成隻腳劃傷咗咧，你會你放咗入去咧會更加好，同埋有暗瘡嘅朋友仔嚇，暗瘡嘅劃花嘅呢啲朋友仔係真係好好嘅一頁啫。你好話750嘅朋友仔，你邊個嚟㗎？唔好瞓都得㗎。小圓，係你好啊，大良。喂，我講嗰個精油嚇，你知唔知咩叫生蛇啊？我知道。帶狀疱疹係嘛？係甲狀。啊，我哋阿媽咧就係搽咗你嗰隻嘅沉香精油之所以咧先入唔使去睇啊！佢之前咧就係吊針吊咗幾廿日都係止唔到痛，就係搽咗個精油反而止咗痛。佢已經入咗神經啦！如果係咁樣入咗神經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咁我就係聽到你喺直播間嗰啲靚女分享啊嘛，佢話精油咧就可以咩舒緩神經啊，有止痛啲嘅功效啊嘛，咁我就消炎炎啊，係冇錯，就係諗起身咧就係去搽我喺幸餘嘅直播間啦買2瓶，咁咧就喺你度買2瓶，咁我媽咧就用咗瓶幾，咁最後咧都係有少少痛，咁依輪咧佢話冇痛啦。咁我又有搽咗其他嗰啲嘅通血管之類啲嘅嘢，反正咧就話呢個精油真係可以，即係對嗰啲嘅帶狀疱疹嗰啲嘅後遺症啊，幾好噶。所以我就話我話俾你知，呢個係老人家看門口嘅必備，係看門口嘅必備。如果你冇試過嘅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冇試過我呢個沉香精油嘅，因為我呢個入邊係真正有沉香螺旋醇嚟㗎，佢係供藥某房嘅，同埋供迪拜嗰邊㗎。如果你試過我呢個沉香精油嘅，你冇試過嘅，你幫我做2個連接啊，梁仔，你上一個連接200幾蚊嘅。